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正式開波，呢屆史無前例嘅48隊超級盛事，規模同埋關注度都刷新晒人類歷史紀錄啊！不過賽場上嘅戰況真係瞬息萬變，殘酷到極。有人第一次踏足世界盃球場就揚威海外，有國家連個名都未聽過，但係就踢出非一般嘅水平，更有永遠無法喺世界盃正面對決嘅世紀遺憾。經典球王同埋後起之秀同場較量，令呢一場足球盛宴充滿睇頭。今次就等我帶大家睇睇2026世界盃10大人氣球星，一齊重拾嗰份對足球嘅熱血啦！響開始今日嘅內容之前，記得訂閱支持我無名呢個廣東話頻道啊！到咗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呢屆史無前例有48支國家隊參賽，足足踢104場比賽嘅超級盛事。大家第一個要留意嘅，一定係英格蘭陣中嘅天才中場比寧咸。佢8歲就加入咗伯明翰青訓，到16歲打破咗隊史最年輕上陣紀錄。佢嘅足球路好似開咗外掛咁樣。2023年夏天，皇家馬德里用咗高達1.34億歐元嘅總身價羅致佢，即刻刷新咗當時英格蘭球員嘅最高身價紀錄。佢第一季去到西甲就直接嘅攻入咗23球，同埋交出咗13次嘅助攻，帶領皇馬橫掃西甲同埋歐聯雙冠王。仲因為成日喺補時階段上演絕殺，俾球迷封為補時之神。喺班拿貝球場嘅人氣同埋影響力，直逼全盛時期嘅 C 朗。雖然2024至25賽季佢主動嘅將位置後撤，做更多防守攔截同埋中場組織，但係全季依然射入咗15球同埋15次助攻。國際足球研究機構 CIES 仲試過幫佢估出2.8億歐元嘅世界第一天價。去到2026世界盃前夕，根據全球最權威嘅德國轉會市場網站嘅評估，比寧咸嘅市場價值依然係保持喺1.8億歐元。呢個數字令佢穩坐全球身價最高嘅頂級球星行列。喺國家隊方面，佢2022年世界盃就幫英格蘭殺入8強，2024歐洲國家盃直頭就做埋絕對嘅核心。截至2025年底，22歲嘅佢已經為國家隊上陣46次，射入咗6個波。今次2026年世界盃，全球預計有超過60億人次嘅關注，而由比寧咸、哈利卡尼同埋沙卡領銜嘅3 C 軍團，全隊總身價冠絕群雄，被視為奪冠嘅最大熱門。比寧咸喺呢個大舞台上，將會正式嘅擔起英格蘭嘅進攻大旗，用佢強大嘅中場主宰力，全力嘅帶領3 C 軍團衝擊自1966年以嚟足足等咗60年嘅第2座世界盃冠軍獎盃。而喺呢場世界盃人氣同埋商業價值嘅終極碰撞入面，第2位非常關注嘅核心人物就係身為現屆金球獎得主法國隊嘅雙足怪傑奧士文迪比利。講起佢嘅足球生涯，真係經歷高山低谷啊！2017年巴塞隆拿用1.35億歐元天價簽佢返嚟，想佢接班尼馬，點知佢喺西甲變成咗玻璃人，經歷咗成10幾次嘅大傷，一度被諷刺係浪費天賦嘅問題天才。不過自從2023年夏天以5040萬歐元轉會費重返法甲，加盟巴黎聖日耳門之後，佢就徹底走出咗傷病嘅陰霾。喺2024至25賽季，迪比利迎嚟大爆發，全季瘋狂嘅攻入35球，而且送出16次嘅助攻，幫巴黎掃走法甲、歐聯等5項嘅冠軍，自己仲一舉摘下2025年金球獎同埋 FIFA 世界足球先生2大世界最高嘅榮譽。去到2026年6月，佢依然係巴黎嘅核心，身價高達1億歐元。喺國家隊嘅層面，佢一早就喺2018年就隨住法國隊捧過大力神杯，4年之後又拎埋世界盃亞軍，大賽經驗多到爆啊！嚟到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法國隊呢隻高盧雄雞依然係奪冠嘅超級大熱門。全隊總身價突破15億歐元，陣中坐擁麥巴比、奧利斯同埋迪比利等恐怖嘅攻擊群。作為現役世界第一人，全球球迷都期待迪比利可以將球會嘅高效進攻
複製到美加墨嘅賽場上面。對於迪比利個人嚟講，呢屆世界盃更加係佢奠定歷史地位嘅終極一戰。只要佢可以再次發揮無人能及嘅左右腳突破，帶領法國隊贏得隊史第3座嘅世界盃冠軍，呢位曾經幾經浮沉嘅天才就將會正式超越同期嘅球星，步入法國足球名人堂，同斯丹、亨利等傳奇名宿並肩而立。講完英法兩大超級核心，嚟緊我哋就嚟睇下兩位世界盃賽場上尋求終極救贖嘅頂級前鋒，分別係英格蘭颶風哈利卡尼同埋巴西森巴王子尼馬。首先登場嘅係打破無冠魔咒之後火力全開嘅英格蘭隊長哈利卡尼。回顧卡尼嘅職業生涯，簡直係一部寫滿遺憾嘅史詩。佢喺熱刺青訓出身，經歷過4次外借流浪，最後幫熱刺上陣435場，攻入咗280球，成為隊史射手王兼英超歷史第2射手。但係足足15年嚟，佢竟然連一個正式錦標都冇攞過，成日都俾網民嘲笑係無冠巨星。喺國家隊，佢拎過2018年世界盃金靴，打入4強；2020年歐洲國家盃殺入決賽，但係喺互射12碼就不敵意大利。生涯6次打入決賽，6次全部都鎩羽而歸。直到2023年夏天，30歲嘅卡尼做出人生最冒險嘅決定，就係以9500萬歐元基本轉會費加盟德甲班霸拜仁慕尼黑。雖然第一季依然係4大皆空，但係去到2025至26賽季，卡尼迎嚟咗不可思議嘅職業生涯最高峰，喺各項賽事狂轟61球。其中德甲入咗36球，歐聯入咗14球，唔單止連續2年斬獲歐洲金靴獎，仲幫拜仁一舉奪得德甲同埋德國杯雙料冠軍，徹底打破咗多年嘅冠軍荒。嚟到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32歲嘅卡尼市場身價依然係高達6500萬歐元。截至世界盃前夕，佢已經為英格蘭上陣112場，射入咗78球。以25球嘅巨大優勢，遠遠超越名宿朗尼嘅紀錄，成為無可爭議嘅英格蘭歷史第1射手。2024年歐洲國家盃，佢更加以6個入球成為淘汰賽歷史射手王。今屆由杜曹領軍嘅英格蘭，將卡尼視為絕對嘅戰術核心。面對呢個48隊大混戰、高達104場賽事嘅龐大舞台，英格蘭能唔能夠終結足足60年嘅世界盃冠軍荒？好大程度上就係睇呢位颶風可唔可以將德甲單季爆發攻入61球嘅恐怖狀態帶到去北美賽場，用隊長嘅身份帶領3獅軍團登頂。而喺另一邊廂，同樣喺度同命運搏鬥，迎嚟世界盃最後救贖嘅就係巴西巨星尼馬。諗翻2010年，18歲嘅尼馬喺國家隊首次亮相，憑住靈動嘅盤球、花巧嘅過人同埋招牌式嘅 Rainbow Flip，迅速嘅接過森巴足球嘅旗幟。2013年轉會巴塞隆拿，同美斯、蘇亞雷斯組成威震歐洲嘅 MSN 組合，贏盡3冠王。2017年巴黎聖日耳門擲出2.22億歐元嘅歷史第1違約金將佢帶走，令佢身價飆升到1.8億歐元，長期穩坐世界前3。可惜尼馬嘅世界盃命運充滿淚水。2014年本土世界盃，佢被撞到椎骨骨裂，巴西隨後更加遭遇1-7嘅慘案。2022年卡塔爾世界盃，佢喺8強加時破門追平咗比利77球嘅隊史紀錄，最後卻喺互射12碼俾克羅地亞淘汰。雖然2023年9月佢以79球超越咗比利，正式加冕巴西歷史射手王，但係十字韌帶重傷令到佢再次跌入深淵。足足有944日無緣國家隊，傷病嚴重到試過646日裏邊只係踢咗8場波。就喺全球以為佢要退役嘅時候，佢喺2025年初放棄沙特嘅高薪，以自由身重返母會山度士，全心全意只係為咗世界盃夢想而戰。喺2025至26賽季有限嘅出場時間入面，佢依然貢獻咗6球同埋4次助攻，用汗水打動咗巴西國家隊嘅主教練安察洛提。
最終喺2026年5月19日入選巴西隊世界盃名單，第4次征戰世界盃。依家34歲嘅尼馬，身價雖然跌到得返幾百萬嘅歐元，但係佢依然係全球最有號召力嘅流量巨星。目前喺世界盃歷史射手榜上面，佢累積入咗9球，超越阿根廷傳奇馬勒當拿。但係事與願違，最令全球球迷唏噓嘅，莫過於呢隊森巴軍團喺今屆世界盃爆冷輸咗俾挪威，遺憾止步。隨住巴西隊嘅出局，呢位傷痕累累嘅最後森巴舞者尼馬，佢嘅世界盃冠軍夢亦都正式宣告幻滅，留低咗永遠無法填補嘅遺憾，無法幫佢為自己嘅世界盃生涯寫下完美嘅句號。全球球迷雖然無緣再見到佢喺今屆最高殿堂上面嘅英姿，但係呢位34歲老將喺逆境中不屈嘅身影，以及佢帶俾足球世界嘅華麗同埋感動，注定會成為今屆美加墨世界盃最令人動容，亦都最令人心碎嘅悲情傳奇。講完卡尼同埋尼馬兩位大牌前鋒之後，嚟緊我哋轉一轉焦點，睇下世界足壇最強嘅入球機器夏蘭特點樣聯同西班牙金童中場帕德利喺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呢個最大舞台上面掀起新世代嘅青春風暴。首先要介紹嘅係身高高達1.95米，綽號魔人布歐嘅挪威神鋒夏蘭特。呢位喺頂級足球氛圍下長大嘅中鋒，由白蘭恩、莫迪、薩爾斯堡一路嘅踢起，每到一處都係光芒四射，瘋狂入波。2020年轉投多蒙特，德甲處女之作，僅僅23分鐘就頂入咗3球，大演帽子戲法。喺隊中上陣89場，狂攻86球，效率高到嚇死人啊！2022年夏天，曼城啟動佢5120萬英鎊嘅解約條款，成功執到寶。去到英超嘅第一個賽季，佢直頭引爆全歐，各項嘅賽事總共攻入咗52球，打破英超單季36球嘅歷史紀錄，幫曼城歷史性奪得英超、足總杯同埋歐聯3冠王。雖然金球獎最終輸咗俾美斯，但係已經包攬晒英超同埋歐洲金靴。截至2025至26賽季，佢依然保持無敵嘅狀態，喺英超上陣35場，射入咗27球，而且送出咗8次嘅助攻，身價高達2億歐元，同麥巴比並列全球最貴球員。不過同球會嘅輝煌相反，挪威國家整體嘅實力有限，令到夏蘭特之前連續2屆世界盃都只能夠喺電視機前面做觀眾，呢根刺深深嘅扎入咗佢嘅心入面。直到2025年世界盃外圍賽，夏蘭特徹底嘅爆發，先係對陣東歐國家摩爾多瓦嘅時候，單場攻入咗5球；再喺作客挑戰意大利嘅時候，短短2分鐘之內連入2球，帶領挪威4-1逆轉，以全勝嘅戰績幫挪威事隔28年再次殺入世界盃決賽周。嚟到2026年世界盃，更加以2-1擊敗超級強隊巴西，相隔接近1個世紀之後，再次殺入8強。全球超過650萬球迷湧入現場。雖然挪威唔係奪冠嘅大熱門，但係擁有夏蘭特同埋奧迪加特2大巨星嘅球隊，絕對具備製造黑馬奇蹟嘅恐怖潛力。全球都想睇呢位身價2億歐元嘅最強神鋒，點樣喺北美賽場上用入球去摧毀對手嘅防線。而喺中場線負責運籌帷幄，同夏蘭特互相呼應嘅，就係被西班牙傳媒奉為新恩尼斯達嘅金童中場帕德利。呢位嚟自加那利群島嘅少年，2019年以500萬歐元基礎轉會費加盟巴塞隆拿，隨住條款觸發，最終滾雪球去到2300萬歐元，被球迷封為近年最超值嘅投資。2020至21賽季，佢一躍成為絕對主力，球會加埋國家隊瘋狂踢咗超過70場波，喺歐洲杯上更加締造神蹟，630分鐘佢踢足咗629分鐘，總共跑咗76.1公里，成為西班牙史上最年輕大賽出場球員，並且橫掃金童獎同埋高柏獎，身價飆升到8000萬歐元。可惜因為太過操勞，肌肉傷病好似魔咒咁樣冇離開過，大腿4頭肌輪流受傷，踢一踢停一停嘅狀態，
令到外界一度質疑佢係咪已經天才隕落。甚至喺2024年歐洲國家盃被德國隊嘅卻奧斯撞失咗左膝，開賽僅8分鐘就含淚退場。好彩帕德利冇俾傷病擊倒。2024至25賽季佢踏入咗成熟期，喺聯賽、歐聯同埋國內杯賽三線保持極高嘅出勤率，送出咗7次嘅助攻，創個人嘅新高，成功入選2025年 FIFA 年度最佳11人陣容。去到2026春季，佢嘅身價高達1.5億歐元，同比寧咸等頂級中場係同一個水平。截至2026年，佢已經為國家隊上陣超過40次，射入咗5球。嚟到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呢個歷史上規模最大，創造咗高達800億美元經濟價值嘅球壇盛宴。西班牙陣中擁有耶馬、尼高威廉斯等天才邊鋒，而帕德利就係串聯全隊攻防嘅核心大佬。經歷過鐵人嘅高光同埋傷病低谷，23歲嘅帕德利更加明白健康嘅珍貴。只要佢喺今屆世界盃保持身體健康同埋穩定發揮，呢位曾經喺陰影之中掙扎嘅金童，極之有機會成為今屆美加墨世界盃最佳中場嘅有力競爭者。嚟緊我要介紹嘅兩位跨越世代嘅傳奇同埋新星，一位就係帶領克羅地亞創下無數神話，現年40歲嘅摩迪盧卡摩德列治，另一位就係打破無數歷史紀錄，年僅18歲嘅巴塞隆拿天才神童拉明耶馬。喺戰火入面磨練出堅韌意志嘅中場大師盧卡摩德列治，外人好難想象呢位攞過6次歐聯冠軍嘅皇馬靈魂人物。6歲嘅時候，因為南斯拉夫內戰失去一切，佢嘅祖父遇害，全家被逼喺難民營度過咗7年。2012年，佢以3500萬歐元身價加盟皇馬。第一季因為身形瘦弱、節奏慢，一度被西班牙嘅傳媒評為最失敗嘅收購。但係佢用實力去狠狠反擊，同卻奧斯、卡斯米路組成足壇歷史上最強嘅皇馬3中場，幫皇馬寫下歐聯3連霸嘅神話。2018年更加係摩迪嘅封神之年，佢帶領只有400萬人口嘅克羅地亞奇蹟咁樣殺入世界盃決賽。雖然屈居亞軍，但係佢全季令人眼前一亮嘅表現，幫佢贏得世界盃金球獎，仲喺同年打破咗美斯同埋斯朗長達10年嘅壟斷，奪得2018年金球獎。自2006年以嚟，佢已經為國家隊征戰196場，射入咗28球。2022年卡塔爾世界盃有拎埋季軍。2025年夏天，佢結束咗皇馬13年嘅生涯，轉投 AC 米蘭。到2026年5月，40歲嘅佢身價居然仲有350萬歐元。今屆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40歲嘅摩德列治再次入選克羅地亞名單，迎來佢人生第5次，亦都係最後一次嘅世界盃之旅。呢位被譽為克羅地亞跳動心臟嘅老將，將會喺呢個48隊參賽嘅最大舞台上，跳完佢喺世界盃最後一隻天鵝之舞。而同摩迪相差足足22歲，正喺度開啟緊屬於自己時代嘅，就係西班牙足球嘅新圖騰拉明耶馬。呢位2007年出世嘅摩洛哥裔男仔，7歲就加入咗巴塞隆拿拉馬西亞青訓營，一路嘅直升上一線隊。2024年歐洲國家盃，年僅16歲嘅耶馬喺準決賽轟入咗世界波，成為歐洲國家盃歷史上最年輕嘅入球者。最後更加以4次助攻成為賽事嘅助攻王，幫西班牙全勝奪冠，並且斬獲最佳年輕球員，一舉奠定美斯接班人嘅地位。巴塞隆拿隨即喺2025年5月同佢續約到2031年，並且設下高達10億歐元嘅天文數字違約金條款。喺2025至26賽季，佢嘅表現堪稱恐怖，各項賽事合共瘋狂嘅交出24球同埋18次助攻，成功幫巴塞隆拿衛冕西甲冠軍，自己亦都成為金球獎歷史上最年輕嘅前2名球員。目前佢嘅 CRES 評估身價高達3.58億歐元，直接登頂世界第一，超越咗夏蘭特同埋麥巴比。雖然喺2026年4月，佢因為大腿肌肉受傷缺席咗季尾嘅比賽，但係好彩趕得切世界盃之前復出。今屆2026年世界盃，
全球都關注呢位身價高達3.58億歐元嘅18歲少年。喺呢個全球最高殿堂上面，耶馬唔單止要證明自己配得上呢個天價身價，更加要用佢別樹一格嘅突破，擺脫美斯接班人嘅標籤，帶領狂牛軍團西班牙衝擊大力神杯，寫下屬於佢自己嘅少年傳奇。壓軸要講嘅絕對係足球史上最強嘅幾位巨星，法國隊長忍者神龜基利安·麥巴比，以及攜手統治球壇近20年，卻遺憾留低世紀懸念嘅斯朗拿度同埋美斯。正值27歲嘅黃金年齡，皇家馬德里嘅絕對核心基利安·麥巴比，雖然無數球迷因為佢嘅長相而親切咁樣叫佢做忍者神龜，但係佢喺賽場上嘅實力絕對係毀滅級。2018年俄羅斯世界盃，年僅19歲嘅佢，用咗4個入球幫法國隊登頂，成為繼比利之後第2位喺世界盃決賽入波嘅20歲以下球員。2022年卡塔爾世界盃決賽，佢更加喺落後嘅情況之下完成帽子戲法。雖然點球大戰落敗，但係依然用8個入球拎走咗世界盃金靴獎。喺巴黎聖日耳門留低256球嘅隊史第一射手紀錄之後，2024年夏天，呢場全球矚目嘅世紀轉會終於塵埃落定。麥巴比以自由身加盟皇家馬德里，表面上係免費轉會，背後其實係包含咗8500萬鎊簽字費同埋5年高達1500萬歐元稅後年薪嘅超級合約。去到皇馬之後，佢火力絲毫未減。2025至26賽季喺各項賽事44場狂轟42球，送出咗7次助攻，蟬聯西甲金靴兼加冕歐聯射手王，連續第2年當選皇馬賽季最佳球員。截至2026年，27歲嘅佢已經為法國隊出場97次，攻入咗56球，並且接過隊長臂章。今屆2026年美加墨世界盃，法國隊陣容豪華到爆，全隊都期待呢位隊長可以帶領高盧雄雞完成復仇。到目前為止，佢喺世界盃已經累積咗19個入波，暫時喺世界盃歷史總射手榜排名第2，比美斯少1球。而單單喺今屆嘅世界盃，麥巴比就暫時已經入咗7球。究竟麥巴比可唔可以改寫歷史，正式開啟屬於佢嘅新球王時代呢？大家拭目以待啦！而喺呢個史無前例、高達48隊大混戰嘅北美夢幻舞台上，最令全球球迷心碎又震撼嘅消息，莫過於葡萄牙已經喺今屆世界盃遺憾出局。隨住葡萄牙嘅止步，大家朝思暮想、期待已久嘅斯朗對美斯夢幻終局之戰正式宣告幻滅。全球球迷永遠都冇機會睇到兩個喺世界盃決賽周正面對決。不過呢兩位球壇高留低嘅傳奇，依然係今屆世界盃人氣同埋流量嘅頂峰。擁有 CR7 之稱嘅斯朗，依家已經41歲，目前效力沙特球會艾納斯。喺2025至26賽季，沙特聯賽依然射入咗28球，穩坐頂級射手行列。雖然佢嘅第6次世界盃之旅無奈寫上句號，但係佢手握5座嘅金球獎、5次歐聯冠軍以及男子國家隊歷史進球紀錄，1040萬歐元嘅身價依然證明緊佢嘅傳奇價值。而喺另一邊，已經實現榮譽大滿貫嘅球王美斯，現年38歲，依然喺美職聯國際邁阿密呼風喚雨。2026賽季前期交出咗12球、5次助攻，身價維持喺1400萬歐元。隨住美斯繼續披甲上陣，今屆美加墨世界盃成為佢個人第6屆世界盃。雖然絕代雙驕喺世界盃舞台嘅頂峰相見已成絕響，但係全球超過60億關注人口，依然會一齊見證住美斯喺北美賽場上跳完佢世界盃生涯嘅最後一舞。呢個帶有遺憾嘅終極篇章，注定會成為足球歷史上最淒美、最難忘嘅經典神話。睇完呢10大人氣球星嘅故事，由新星嘅驚人身價到老將嘅最後一舞，真係令人深深反思。足球場上從來都冇永恆嘅完美劇本。葡萄牙提前出局，
令美斯對 C 朗嘅世界盃中國對決變成絕響。呢個遺憾雖然殘酷，但係正正就係現實嘅迷人之處。球星們無論擁有幾高嘅天賦，攞過幾多屆嘅金球獎，最終都要面對傷病、年齡同埋命運嘅考驗。2026年呢個最大舞台，展現嘅唔單止係一場場勝負，更加係一個個關於傳奇謝幕同埋新神崛起嘅人生縮影，提醒我哋要珍惜眼前每一場純粹嘅球賽。我係無名，歡迎訂閱我嘅頻道或者加入成為會員，支持我繼續製作更多粵語嘅影片啦！我哋下次再會。